唔知1年之內我可唔可以行進香港100座大山啊嗱？梗係得啦，特約 Andy Sir 全走教路，同你分享實戰心得，你仲乜低筆記？我預備好晒啦，行得！市區行者路，遊走100座山。Hello，又係我 Andy 啊！我身邊咧有一位傳說中嘅高手，係我教會嘅宇傳道。宇傳道你好啊 ！Hello，大家好。哇，宇啊嗱，咁樣咧就揾你嚟講咧，就係而家問你劏下大魚啦。8座山裏邊咧，原來有成10幾座山都喺大嶼山嗰度嚟喎。係啊，但係咧大嶼山嘅山，我成日覺得咧冇一啲咧同我新手有翻咁上下高手喺度嘅時候咧，真係好困難喎。有幾座山嘅，6個。嗱，憑你嘅印象、你嘅經驗，可唔可以行得到婆髻山、加博都人、鴨腳力、蓮花山、大東二東啦？行到，我都係一次過行晒呢6座嘅。咦，厲害喎！係，我就知道啦，婆髻山、博都人咧，成日好多山賽會行過嘅。咁啊，大東二東啦，好多朋友啦，呢個季節就啱晒啦，上山就影芒草。係啦，夏天嘅時候咧，就上去等日出，就通常喺大東二東進行嘅。反而鴨腳力蓮花山嚟講咧，對於嚟講係一個問號喎，因為成日咧蓮花山我又會搞錯嘅，我會成日覺得麥徑上邊嗰個蓮花山嘅，第9段嗰個，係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嚟講咧，呢一段路咧，你認為咧邊一個位置你覺得係真係比較困難啲咧？嗱，我呢條線咧，其實咧有2個行法嘅，你可以揀喺伯公坳上大東先，你可以叫做順走，因為即係其實你成條線咧，你就係睇你喺東涌出發定係東涌完結。咁你點都係東涌同埋伯公坳兩個位噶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其實好視乎一個好重要嘅位咧，就係因為你大東二東去到蓮花山嗰個雙東坳嗰個位係鳳凰徑嚟噶嘛，大家都熟悉啦。然後其實你喺雙東坳去到最遠去到白芒嗰一條路咧，其實叫百年走廊，其實都係好靚嘅路嚟。咁但係你落到去白芒咧，咁你就要行翻3公里出東涌啦。咁就除非你自己就想咁做。咁所以咧嗰陣時咧，我咧就探索嘅時候咧，我就問緊因為隊長嗰度有個 page 係可以問噶嘛。咁我就好想睇啲人咧點樣上婆髻山。因為咧其實咧我最後係揀咗叫做逆走嘅。就喺東涌直接上婆髻山，然後咧就沿住百年走廊再上到大東山落山。因為咧其實呢條線有個好處嘅，就係你基本上咧你落山嗰個時間咧就係日落嘅時間啦。係啦，你就可以咧順便咧喺大東山，你睇完芒草啦，然後就喺大東山頂咧，然後就望住鳳凰山嗰邊嘅日落嘅。所以其實都有佢嘅靚嘅地方啦。咁但係呢條路咧整體攀升係會多啲嘅。因為你始終喺個低位開始，喺高位落啦。咁但係同埋你有另一個位要克服嘅，就係你究竟你會選擇邊一條路上婆髻山？咁我咧就揀咗咧喺一個比較短啲，但係其實係如果你有啲行山經驗咧，我覺得都會處理到嘅。嗰個叫低埔脊。我記得我入去上緊婆髻山入口咧，就首先係揾到呢條路嘅。咁因為咧嗰次咧純粹就係 hea 一 hea 咁樣啦，30幾度 hea 下奧運徑嘅後半段啦。咁啊見得到就係話我坐巴士入到去白芒，落咗巴士冇耐見到呢個位噶啦已經。所以就諗緊婆髻山呢個位上值唔值得咧？咁我諗緊呢個問題。其實喺白芒嗰個位上就當然係比較順啲啦。咁但係咧低埔脊咧，其實咧就係喺你如果喺東涌出發，你東涌行過咗北大嶼嗰條公路底咧，其實咧奧運徑頭段咧就已經去到一個嘅即係水間位，同埋你會見到有一個維修斜坡嘅。其實低埔脊咧就要喺個維修斜坡嗰度上頂，然後嗰度喺個維修斜坡個頂咧，其實就有條山徑咧，就直接爆上去百年走廊嗰度。咁嗰個攀升係比較急啲嘅。咁但係咧個路況，因為其實都多人行，因為其實都好多人唔想避呢條路。同埋咧，我哋做功課嗰陣咧，就發覺咧，其實有好多人咧就話落係辛苦啲嘅呢段。如果你直接落低埔脊咧，
因為你係從海拔大概400米落到去大概即係未到100咁樣啦。係啊係啊。咁呢個大概300米嘅攀升咧，其實只係個K 幾，應該未夠2K 嘅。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個坡度比較大闊啲，同埋因為係原始山徑嚟嘅。咁就有啲落即係你落坡嘅技巧你要有啦。咁亦都因為我身邊有啲朋友咧，佢就話唔好建議喺低埔脊度落。咁所以我就諗既然係咁，不如我就轉做上啦。咁上係應該易啲嘅。咁嗰次我就係如果冇記錯咧，我應該都係幾早段去行呢條路，應該都係大概11月度嘅。係啦，咁11月度嗰陣時行咧就大概20頭啦，20度到啦。咁其實就都應付到嘅，因為如果你其實都老實講啦，你玩得白燈，你基本上都有翻少少技巧。咁嗰條路其實都相對比較大路啲嘅低埔脊。咁但係咧反而咧，我覺得咧係你喺百年走廊上同埋落呢個嘅婆髻山咧，係有啲係要再難啲嘅，難過低埔脊嘅。因為咧佢嗰度個浮沙碎石啊，或者嗰度嗰啲嘅路況咧係更加直啲啊！咁我尤其是係落山嗰個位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係你如果一個人行咧，都會有少少驚嘅。因為你尤其是因為你係喺低埔脊嗰條路上到去百年走廊，你通常係直上去婆髻山頂。其實嗰度攀升係有大概70到80度嘅，因為嗰度大概480幾啦。然後你喺最頂嗰度咧，係應該你係唔會回頭路咁落嘅，因為你會發覺你上嚟嗰段路你已經覺得夠斜啦，應該有一條好啲嘅路啦。但係你落山嗰條路咧就冇咁多樹蔭，即係冇咁多直披喺隔離嘅，係一個比較多浮沙碎石嘅一個落山路。其實就唔係好擔心啫，因為你即係我成日覺得你玩到南蛇尖嗰咁大段嘅浮沙碎石落山咧，我成日同啲朋友講俾膽你，其實你有咩地方見到浮沙碎石，千祈唔好驚，因為你行過南蛇尖咧。就基本上你見到浮沙碎石嘅路咧，你一定有累積咗一啲嘅經驗嘅，同埋話你講過冇咁多直披咧，但可能有草頭啊，或者你已經或者你有手杖嘅話咧，你一篤落去咧，其實你知邊啲石係會穩陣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嗰段路就係咁多最險咯，因為你之後落嚟咧，你就算你過去博都人，其實條路都好闊嘅。咁個坳位都唔難揾啦。其實都係其實都明顯，因為你有2個入口嘅，都係去緊同一個位啦。咁你喺博都人，博都人好有趣嘅，因為博都人有副峰同埋正峰嘅。你就唔好喺我記憶中咧，係唔好喺副峰度影嘅，因為咧你企喺副峰個位咧，你會見到有個更加高嘅山喺你前後。咁所以咧就因為阿隊長都有特別提到嘅嗰個你要對住地圖啦，因為嗰個位咧就唔係嗰個山最高點。咁但係條路係好清晰嘅，你係可以直接行到過去博都人，咁就沿路翻去百年走廊就上鴨腳瀝同埋蓮花山咯。我記得咧有個同行同功力差唔多嘅師姐就話：嗱，Andy 點都好，我陪你行都得。不過咧去鴨腳瀝我唔去噶啦，一次夠噶啦。OK。咁你係咪真係咁險嘅咧？嗰度真係鴨腳瀝咧，其實我諗如果你百年走廊上落咧係冇問題嘅。但係鴨腳瀝通常令人覺得好恐怖嘅地方咧，通常係因為佢真係湯大雨咧，就喺上去呢個嘅即係老虎頭嗰度咧，落到去個坳位，然後喺大概100度直接上721，係嗰一條路係嗰個唔記得咗條脊叫咩名，但係嗰一條路咧係湯大雨必經之路嚟。咁嗰個係好嚇人嘅，所以咧鴨腳瀝咧俾人一聽到個名嘅時候點解咁嚇人咧？其中一個就係因為有湯大雨睇片嗰啲經歷。但係如果你從百年走廊上落咧，鴨腳瀝就冇乜問題，但係就要小心一樣嘢咯，因為鴨腳瀝嘅山嗰個山徑位咧有比較多坑嘅。係啦，即係係一啲唔知點解係就算係山徑咧，都會突然之間有個凹咗去嗰啲，可能啲水土流失啊或者點啊，咁就小心啲上落，其實就冇乜問題。OK，因為我就話同佢講，係咯，冇理由㗎，你博都人都400幾500，你鴨腳咧700幾上唔好多啫，咁樣，可能佢意會到就係話我唔會咁黐線，100幾上700幾㗎嘛，係咯。咁所以有少少咧，我覺得奇怪就呢樣嘢。係啊，咁因為咧，其實我一路睇地圖 study 咧，其實咧百年走廊附近已經係天書壁噶咯，有冇話特登落去玩下水先咧？我都想噶，但係嗰時因為好似同個 friend 行咧，唔係嗰次我自己行，
自己行咧就因為我有望到個入口位嘅天書壁嗰個入口位，但係因為嗰日咧就有少少趕路。咁咧就同埋咧，因為我咧就其實咧我個人咧，我個上身就唔係好強壯咁啊，因為嗰個又有啲攀爬位噶嘛。係啊，咁嗰度就好視乎即係嗰日咧就有少趕路得嚟，又覺得一個人唔係好想應付個位，因為直頭我係喺你知啊，佢嗰個入口位咧，其實你係差唔多好似擒樹幹咁樣落噶嘛。我係有望過嗰個窿嘅，望完之後覺得下次先啦，下次先玩啦，咁所以就下次先，所以就冇落去天書壁。OK， 因為呢啲貪玩嘅人又會諗一諗啊，因為咧以前就話行間你由下而上咧，就你征服嗰幾條龍其實係艱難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行山經過落埋去就爽啦咁樣，就開心好多嘅。咁其實嚟講咧，嗱，咁到最後你一定係大東落噶。咁其實你我有考慮過點樣咧？大東屈翻轉頭黃龍坑加油徑落翻去。因為嗰條路咧，傳說中嘅斜路，上咧就好痛苦嘅。落咗應該幾開心嘅一段咗。我就冇揀嗰邊落嘅，始終第一回頭路啦，因為其實條路線都幾長嘅。如果你講緊係落，其實差唔多係翻去雙東，差唔多翻到雙東坳嗰位。咁同埋因為你日落啊嘛，即係你望住日落嗰個位咧，其實你都係即係朝住白公坳嗰個方向一路落山，咪一路睇住個日落嗰個靚景咯。其實你我係當舐埋個靚景咁樣落嘅，咁所以黃龍坑嗰度就唔係好考慮啦。同埋都其實因為累積攀升好多，我冇記錯呢條線其實我攀升都成1000幾。哇！係啊，有啊，因為你淨係諗你喺東涌直上到去，淨係講大東山都800幾啦。然後你仲有加埋之前嗰幾座山，其實累積都成1000幾。你會唔係好想嗰度落翻黃龍坑嘅？同埋你寧願就係咁近落白公坳，你一定有車，因為日落時間好多車嘅嗰啲位，咁所以就冇考慮嗰個。因為有時我會記啲咩咧，就係話咧芒草日。影完之後咧，同你爭位坐，攰攰地冇位坐，好痛苦嘅。咁呢個就好睇你點預算時間啦。咁當然其實極端啲咧，大東都有條路，我唔記得咗嗰個山叫咩名，喺直頭喺大東山頂咧，其實係可以直接沿住嗰條坑落，唔使過黃龍坑嘅。嗰條係隊長有拍過片嘅，嗰條係可以直接上大東山嘅。不過咧就又係嗰句咯，即係。嗰啲路係上係容易落，就比較困難啲。所以就話諗落山嗰陣時咧，其實真係最理想就係白公坳。我行翻個地面馬路等巴士嘅，但係就可能個等巴士嗰陣時個腦要諗闊啲啦。我印象中就唔止一條巴士線。好多你3M11 23都得噶嘛，即係基本上你見到車落東涌你就跳上去啦。甚至其實老實講佢嗰度一定係落翻去嗰頭，係咪？好似有架車直入機場噶嘛？好似 A4 A3，係咯，即係有陣時候我諗入機場冇咁多人啦啩，但係好疏咯架車，係咯，走一走時間啦，成日覺得嗰度走一走時間會好些少嘅，因為其實嚟講咧，印象中啦，呢幾座山，除咗我哋係揾到出入口之外咧，其實真係咧好諷刺地喎，行咗咁多年山咧，同你講啊，一座都未去過，哇 ，OK， 但係咧，點解我唔去咧？因為大東二東，好簡單啫，簡單得滯喎，又唔好想去啦。跟住咧就何繼山博多人聽好多個 friend 話，好簡單啫嘛，博多人點解行到口多人咯？咪行下咯，咁行下咯，咁樣又啲 friend 喂一齊啊，我唔得啊，比賽啊，應該有。跟住咧自己組隊之後咧，咪行下嗰度咯，好嘛？啲阿隊友，唔好啦，好難喎。咁啊，跟住拖下，原來拖咗咁多年咧，估唔到咧呢一堆嘅山咧，就係咧變咗係我嘅一個嘅叫做一個嘅負資產啦。原來即係同人講啦，話你哋行咁多年山，應該行晒咯，嗬。跟住嗱，而家就同所有聽眾講啦，嗱呢幾個我真係未行過，但係咧就見得多啦，因為先都係咧住得遠，個人就會有少少懶懶地。只要你話屋企嘅山我行過8先行幾多轉，我數唔到俾你聽咁多轉。但係咧話呢啲咧一次都未行過。咁所以好多謝阿宇咧同我去分析一下咧呢一段路有啲咩嘢好玩啦。咁但係咧頭先你講過要舐埋個日落啦，俾你講呢一段路1至5分，風景佔幾多分先？4分。
耶！有除咗一個日落之外，仲有咩有睇咧？其實你淨係嗱，你可因為都係嗰個有兩種玩法嘅，你上行同下行有兩種玩法。其實佢成條百年走廊咧，你基本上係行晒噶嘛。係啊，同埋咧，因為你係由低向上咧，其實你成條路咧，你個風景咧，主要都係望住成個山脈。嗰個山脈咧，其實係你就咁行大東，你係睇到嗰個山脈嘅嗰個壯麗嘅位。咁你如果下行嘅話咧，其實咧你會見到好闊嘅景觀咧。尤其是我覺得其實大嶼山最好景觀咧，其實大東同鳳凰咧大家都熟悉啦，或者大家都會知道，其實佢哋都各有限制嘅。正因為咧大東同鳳凰黐得太近咧，有時咧佢都係會互相遮住咗嘅。係啊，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其實最好景嗰個咧係蓮花山。如果你有真係想去蓮花山頂咧，其實佢係你喺港島區望過去大嶼山咧，其實佢係最出嗰座山嚟嘅，因為佢係最出得嚟，亦都係最高，佢成600幾米高，佢已經600幾定700幾米。個印象先係啦，因為你上到去蓮花山頂咧，其實你其實望過去港島啊、維港兩岸咧，係清晰過喺大東山嘅。一來佢真係近啲啦。二來其實因為佢仲你喺大東山你蓮花山咧，其實你附近已經冇山比你更高，所以佢真係一個居高臨下嘅地方咧。你望晒，你直頭喺屯門嗰度掃過去即係青衣，然後你掃過去維港，然後掃到去即係芝麻灣嗰頭都好清晰嘅。所以蓮花山我覺得係一個 hidden gem， 真係一個你上過頂，你有機會好清嘅天去望咧，其實係一個相當清晰景觀嘅地方。咁同埋喺雙東坳嗰個位咧，其實例如啲即係11月嗰啲時間咧，你去睇芒草咧，我覺得係多過你喺大東山嗰度睇嘅。因為嗰度同埋嗰個係一個相對比較平原啲嘅地方。你喺即係宜東山、雙東坳、蓮花山嗰一條路咧，係一個比較平緩啲，但係兩邊嘅芒草係好高嘅，係高過個人嘅。哇，好誇張喎！係啊，咁所以其實個影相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幾靚添嘅。咁所以呢個係我覺得，如果大家同埋因為佢喺雙東坳過去，其實唔係好遠嘅，即係直頭應該1公里內，你已經可以上到去蓮花山頂。其實係好高性價比嘅地方。咁除咗去睇爛頭營之外咧，咁其實行遠多少少就有一個好靚嘅景啦。咁同埋婆計山係一個比較獨特地有啲險要，但係即係你知啦，險要嘅意思就係你上到頂咧個景就一定靚㗎嘛。咁啊，博都人都係啦，個氣勢係好有趣，因為佢個成個大嶼山嗰個山脈咧，其實係比較其實真係同九牙嶺有少少似咧，就係真係幾個爪咁爪出嚟。其實博都人都係一樣，佢係喺大東山嘅山脈入邊有個爪。就找出嚟，懟出去到東涌噶嘛。咁所以跟住婆計山就係另一個爪咧，就去住呢個白芒嗰邊。所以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嗰個山脈嘅嗰個壯麗同起伏咧，係幾得意。而呢個地貌都係喺即係香港眾山嚟講都幾特別。咁鴨腳瀝咧都有趣嘅，因為鴨腳瀝就係你喺百年走廊上嘅街覺得易啦，咁但係你始終真係有嗰個頭先講嘅湯大魚，一定會面到嗰個。咁即係調翻轉嘅意思就係你企喺鴨腳瀝嘅山頂咧，你係可以見到鴨腳瀝嘅山腰嗰個位成個平原，然後望到去老虎頭嗰度咧，係一個咧真係居高臨下嘅地方，又係一個好獨特嘅景色。係啊，因為咧其實嚟講咧嗱，每一次坐巴士去機場，總係有10零秒鐘時間，你係欣賞緊你講嘅嘢，但係欣賞唔晒嘅。係，因為咧每一次過小蠔灣，我都冇記錯，過小蠔灣先到白芒嘅。係咁就喺中間嗰位度望到白芒，望上去一個山脈咁過，其實係靚嗰度。因為雖然冇鳳凰或者大東、二東咁高，但係嗰兩個獨特嘅景觀咧，我覺得下邊望上去都覺得依家係都幾正喎！如果有一日我行到上去就好啦，即係我永遠就抱住一個期望，一行到上去就好啦。咁所以咧嗱，所有嘅隊友嗱，而家聽住啦喎，嗱我一定會搞嘅呢段路，係啦，睇下跟住咧，大家就要操一操先，咁行下其他山，係因為咧，其實咧下一轉分享咧嘅大嶼山嘅山，我真係有行過嘅，係啦，咁下一轉咧就下一集先同你講啦，分享至咁多先。今集咧多謝阿魚就同我講咗我未行過嘅6座山啦。咁下一集咧同你再分享其他。OK。
好，唔該晒魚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係 Andy，請聽我講草根行者嘅故事。So Podcast 有故事的聲音。